今日係4月1號，我哋 Holo Mart 咧決定咗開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啦。嗱，我哋平時咧其實係拍開 Instagram 嘅片噶嘛，好短嘅節奏比較快。咁但係我覺得啊，如果去做下啲 YouTube 嘅片咧，咁都應該幾好喎。佢可以節奏慢少少，同埋俾你哋去睇到我哋每一日做緊啲乜嘢。咁我覺得咧，我哋每個星期目標係每個星期 upload 一條片啦，可以俾你哋睇下我哋做緊啲咩 deal，究竟你哋買緊啲乜嘢，各位買緊啲乜嘢，同埋咧去俾你睇下我哋平時做嘢嘅趣事，可唔可以話係趣事？都可以話係趣事嘅。咁我哋都唔好講咁多啦，因為今日咧我哋要去諗一個April Fools 愚人節嘅一個計劃，咁同埋咧我哋要去順豐站去攞啲卡，咁我哋而家即刻一齊去。今次咧就同 Oliver 去做咗個 deal 啊！我哋開箱先嗱，一打開佢咧，見到呢個橙色盒咧，覺得好好笑啊！原來 Oliver 就係買咗我哋個盲盒啊！之前咁我拎緊翻去嗰陣時候咧，我都喺度諗緊，哇！點解咁重嘅個盒？明明先得嗰百幾張卡啫喎！咁我一打開佢咧，見到有好多張白卡攝住咗。佢話咧係確保啲卡咧唔會爛，唔會喐嚟喐去啊！佢想穩陣啲啊！所以真係多謝你啊 Oliver。咁裏面咧，其實我哋呢個 deal 咧有好多角色卡，有好多 SR card， 有好多 AR card， 你見到啦，幾正。咁但係咧最主要、最特別嘅卡咧，其實陣間你哋就會見到啦。嚟啦，而家就係重點啦。好，呢一張 Ditto 咧，我真係覺得好正嘅。我前嗰條片咧都應該俾大家見過一張，咁但係今日咧終於收到一張翻嚟啦。我記得咧由一開始 Day One 去 Start Holo Mart 嗰陣時候咧，好早期嘅一個 deal 都有收到呢一張 Ditto 嘅 Pikachu 啊，不過賣咗之後咧，從來冇遇過。咁而家咧，我哋開始見到啲好靚嘅 card 啦，就係 Iono 啦，有 SAR 有 AR， 亦都有呢一張 promo。後面咧，你都見到咧，我哋有夢夢，同埋呢度咧就係 SAR card。咁最貴嘅 card 咧喺呢個 deal 就係呢張比加超同埋 Lugia 啦。嗱，呢張夢夢真係好靚。呢一度咧就係成個 deal 我諗佔得最多啊，成個百分比。好啦，咁同時咧，佢哋就做緊 QC 嗰陣時候咧，我哋就諗緊 OK， 愚人節究竟我哋可以點玩啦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有一個構思咧，就係拍一啲咁樣嘅卡，但係咁樣嘅卡咧又好似太靚喎，要再樣衰啲。咁所以我哋咧而家就去整一啲要呢啲，用呢啲紙整到好核突咁樣先似樣噶嘛。講到咁咧，其實係一個藉口嚟嘅。其實我係好盡力畫㗎，但係我畫嘢咧係真係唔靚啊，所以話特登整到核突咧，其實唔係啊，其實我真係好俾心機㗎，但係出到嚟個效果咧，其實都幾好笑。我最中意咧就係呢一張啊，呢一張 Squirtle 真係好好笑啊！其實畫下咧，我都唔知自己畫緊啲乜。你睇下呢張噴火龍真係離晒大譜，呢張可能最似樣啊。呢一個你知唔知係咩啊？係夢夢啊 get 依背隻腳又瘦到唔知點咁。早晨啊各位，咁琴日就係愚人節啦，咁我哋 upload 咗嗰個 post 咧都幾好玩嘅，即係大家都好開心嘅，我見到。咁我哋另外我哋擺咗我手畫嗰啲卡上去我哋個網站嘅，嗰啲我哋擺咗上去個網站5分鐘都冇咧，就已經走晒啦，10張有一個人咧就全部買晒，跟住之後佢就 send 咗個 WhatsApp 俾我哋問呢啲係咪真㗎？咁我哋就影咗俾佢睇。咁所以咧我 upload 咗嗰個 post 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咦，好似如果你哋上到去咧就會冇乜意思啊，即係見到佢個網站全部 sold out，咁所以我哋就會加咗額嘅。咁我哋每一張卡咧，我哋加咗3張，即係 total 有4張啊，即係我要話40張呢啲咁嘅卡。咁所以如果其他人你哋買到嘅話咧，你要有個 expectation 就係呢啲卡咧，就係唔係全部都一模一樣樣啦。OK， 好啦，咁今日咧，今日都幾好玩嘅，即係應該，因為我哋前嗰排咧就做咗一個 deal。
咁啲卡咧就係寄緊過嚟嘅，應該就今日到。所以如果今日到嘅話，我就會帶埋你哋一齊去攞啦。跟住之後就會去做開箱嘅。咁呢一度咧就有21張嘅 PSA card，裏邊係有啲好勁嘅 card 嘅，即係有啲大嘢嘅，同埋好多衣背咯。亦都有啲係中價同埋平價嘅卡，所以我覺得今日咧係會幾好睇嘅。咁但係我哋呢一個朝頭早做啲咩做咧？我諗其實我哋都係收多啲卡翻嚟，因為我哋要做多啲 deal。呢啲卡咧係已經係上一輪嘅 deal 咯。咁我哋就要諗下究竟我哋點樣可以 source 多啲 PSA 嘅卡，因為我哋 PSA 卡真係走得好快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即刻去 source card 先。我哋已經可以去順豐嗰度攞我哋嘅 PSA card。Hello， 唔該。裝入籠嘅喎，等等啊。好啊。呢個係籠嘅喎。唔該你。同埋要張單。唔該你。你嘅單大咁大，我以為你公司單。我自己撳都識啦，而家唔該你，拜。搞掂咗，返去開箱。我自己都忍唔住啊！一返到去 studio 咧，即刻爆開個盒，想睇下裏面啲卡。嗱，呢一個 deal 咧就係同阿 Benny 哥去做嘅，咁係大概2萬零蚊嘅一個 deal 啦，全部都係 PSA 10啊！你見到咧，佢真係包咗好多 bubble 啊！因為我哋收卡翻嚟咧，都會同人講包多啲 bubble 啊！如果你冇 bubble 紙咧，你走去順豐叫佢有幾多包幾多啊！佢真係做足喎。嗱，你終於見到啦！伊貝卡咧，其實我哋係買咗一套嘅 S6A 翻嚟啊 ，S6A 嘅 VOR card 好靚啊！咁我哋仲有收到一啲噴火龍啦、Cynthia 啦，同埋呢一張 Radiant 嘅Radiant 嘅伊貝 sorry， 好靚啊！我覺得 Radiant 嘅伊貝，雖然佢唔係好貴，但係我覺得係好值得收藏嘅一張卡。咁我哋陣間咧會有張大嘢嘅，係好貴嘅一張卡，佢升到傻咗啊！你哋估唔估到係啲咩啊？就嚟到噶啦！咦，講下呢一張先，啱啱嗰張 Starmie 咧係真係好靚，我覺得係 Starmie 好少正嘅卡，終於有一張正。好，重點卡嚟啦，就係呢張 Garantina 嘅 Old Art 啊！哇，呢張卡真係啊，我個同事話唔係好靚，真係啊，咁都講得出喎。嗱，啱啱咧，我哋就做咗個開箱啦。咁開咗箱之後咧，其實我哋第一件事要做嘅咧，就係睇個數量啱唔啱先。咁個數量啱嘅話咧，我哋就要逐張鑑定卡去睇啦。我哋會做 QC，我哋先至會過數嘅。咁我哋個 QC，我哋個流程係點咧？我哋就睇下啲卡究竟會唔會即係個殼啊，會唔會有裂紋啊？會唔會係花得好緊要啊？或者咧，有一啲好貴嘅卡咧，其實我哋就會真係去 double check。睇下會唔會有假嘢出現咯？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去過數俾人之前咧，咁我就做咗 QC 呢一 part 先。咁一個幾好嘅 app 咧，就係PSA 個 app 啦。咁譬如而家我哋有張卡咧，我哋就可以直接掃佢個 QR code。唔知見唔見到 ？OK， 咁就會見到 OK，Garantina PSA 10。然之後咧，其實如果我哋真係有時出去買卡嘅話咧，我哋可以撳落去張圖嗰度啦，跟住之後就去放大裏邊張卡去睇
佢嘅細緻位，因為雖然佢可能係 PSA 10啦，咁但係10裏邊佢都會有一啲位咧係每一張卡係有少少唔同嘅，所以有時如果我出去收一啲好貴嘅卡咧，其實我真係會對清楚佢每一個點究竟呢張卡實質係有呢一點嘅，我揾唔揾到咧喺我呢一個 PSA 個圖嗰度，因為咧係有時係真係會出現一啲假嘅 PSA card 嘅，咁所以我哋真係要睇清楚咯。OK， 我哋啱啱做 QC 咧，咁而家我哋就要過數俾 Benny 啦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啱啱就過數俾 Benny 啦。咁好多人都有問我哋，究竟我哋係幾時先會過數嘅？如果寄咗啲卡，即係順豐寄咗啲卡過嚟。咁我哋多數咧，其實我哋收到個件，如果係晏晝嘅話咧，而我哋收到個件，我哋就會即刻做 QC 嘅。咁鑑定卡就快好多。如果上次即係應該啱啱俾咗你睇單卡嘅話，就係耐啲嘅。咁但係我哋都係多數都係收到卡，做完 QC 跟住即刻過數嘅。咁除咗星期六日啦，嗱，星期六日咧，我哋係咩都唔做嘅，我哋係跟辦公室時間返工嘅。咁所以如果假設個件咧係星期六日先到，然之後我哋攞到件嘅話咧，其實我哋都係星期一去做 QC 嘅。咁但係其實我哋都做嘢都比較快嘅，咁所以大部分其實我哋攞到件都係即刻過數啦。係咯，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去買卡俾我哋嘅話，或者想我哋回收一啲卡咧，歡迎你哋都 send 個 WhatsApp 去呢個電話號碼嗰度。Instagram 有個 link 嘅。今日咧就4月3號，咁而家大概1點半左右食完個 lunch 啦。咁因為聽日咧係紅日啊，所以我哋今日咧係比較匆忙少少，比較多嘢做，所以朝頭早係冇拍到呢個 vlog 嘅。咁我哋今日要做嘅嘢咧，其實就係拍我哋 Instagram 嗰啲 content 啦。同埋我哋逢星期五咧就會有個 newsletter 嘅，所以而家同事應該係準備緊。同埋因為放假聽日，所以我哋一定要出晒啲貨佢，咁樣就會好啲啊！即係如果聽日出晒啲貨咧，咁有機會好多客人星期六都會收到，咁就唔會 delay 得太耐啦。咁而家呢一刻咧，我哋就要翻 studio 之前咧，我哋就去順豐嗰度去攞啲卡，因為我哋咧都做咗一個細嘅 deal， 幾張俾 PSA card。咁我哋攞完之後咧，就翻去做個 QC。跟住之後我到時再 update 大家。唔該，想攞嘢嘅。唔該晒，八達通唔該。同埋2張單。呢張係多謝。呢張。Thank you。Bye。有啦，翻去睇下係啲咩先。如果冇記錯，應該係5張定6張，應該係6張嘅 PSA。呢個 deal 咧，我哋就係同阿 Norton 去做嘅。咁多謝你啊 Norton，我哋咧今次收咗5張嘅 PSA 10翻嚟。咁呢個星期呢，因為始終比較短啲啦，星期5就放假，所以會係我哋呢個星期最後一個 deal，但係都好開心可以收到呢，就係好多 V Star Universe 嘅 card 啊。嗱 S12A 呢個系列呢，其實我真係好睇好佢，我覺得將來嚟講呢，佢係一個會係好熱門嘅一個系列啦。佢雖然之前印得好多啊，但係因為你開每一包都有嘢中，然之後啲 artwork 咁靚呢，好難唔中意啊。呢個係我哋星期5出個 newsletter。你可唔可以解釋下呢個咩嘅？呢個係一個 app， 可以用嚟玩遊戲，又可以觀察你平時瞓覺睡眠質素，叫 Pokemon Sleep。跟住咧，你就可以喺入邊拎到唔同瞓覺姿勢嘅 Pokemon， 正唔正？即係點啊？即係如果我去 track 到我打側瞓，佢就俾呢個啊？唔係，佢係根據你睡眠轉身嘅次數啦，okay. 有冇發開口夢嘅，因為都錄音嘅呢個 app， 好正。跟住瞓醒睇下自己有冇發開口夢啦。如果瞓得差嘅話，時間短咧，就可能淨係得啲 cam 嘢。
鉗咩？你學咗個 comment。OK， 跟住碌落去先，跟住之後我哋嚟緊 Rocket 嗰個 set 就出呢張卡啦。咁 Natural 就話咩啊？幾多錢話300蚊啊？你問我會唔會？我覺得唔會，我覺得呢張卡咧可能係83，跟住之後一出咗冇幾耐咧就跌落去80嗰啲 friend 嚟嘅。各位，今日咧我哋有 PSA 3年號嘅卡去睇啊，但係我哋睇之前咧，其實我想講下 SB4 嘅。OK， 我哋啱啱咧就做咗個開箱啦，你見到裏面嘅卡咧都幾正嘅。咁我自己咧去買卡翻嚟，第一樣嘢咧就係我自己中唔中意先，即係呢個係我第一個考慮因素。點解咧？就係 OK， 假設有一日我賣唔出嘅話，都冇所謂咯，即係我擺落去自己 collection 度。咁呢樣嘢對我嚟講係最緊要嘅一樣嘢。我希望你哋買卡都係咯，即係唔係淨係講緊啊，究竟有冇機會可以升值啊？究竟呢張卡值唔值呢個價？即係雖然我哋梗係要去睇下個 market price 做緊啲乜嘢啦。咁但係去到最後尾，究竟以一個收藏家嚟講，你中唔中意呢一張卡咯？即係最緊要係呢樣嘢。咁另外有一樣嘢想同大家去講下咧，就係我哋琴日咧喺 Threads 嗰度 upload 咗呢一個 post 咧，我冇諗過個反應係咁好啊！我見到下面嗰啲 comment 咧，我係覺得好好笑，即係我都多謝你哋咁俾心機去分析揀邊一個 Pokemon 好。如果你哋睇咗你唔明我哋講緊啲咩嘅話咧，你去我哋個 Threads 個 post 去抄翻呢個 post 出嚟，係真係好好笑嗰啲 comment。我琴晚臨瞓前都喺度睇緊，我都想每一個人去覆啊，但係太多啊！所以我希望你哋知道咧，我係有睇你哋打緊嘅嘢嘅。咁我好希望咧，我哋每一個平台，即係每一個 social media 嘅平台咧，都係唔同啊。我希望我哋個 Instagram 係一啲大家我嚟睇啲 short 嘅即係短嘅片啦，跟住之後去交流嘅，跟住我哋 Threads 就係大家一齊吹水去搞笑嘅，跟住我哋個 email list 咧就係一啲資訊性對大家有用或者我哋認為係呢個星期有趣嘅information， 跟住我哋個 YouTube 咧就係可能有一啲人就會覺得幕後嘅嘢我都想睇下，你哋個 business 係點 run 噶，或者你哋每日係做緊啲乜噶，開一間卡鋪喺香港究竟係點噶？咁所以我希望喺每一個平台都係唔同嘅 content。雖然呢樣嘢係用好多時間去做，但係我覺得如果每一個平台都係 copy and paste，你去到邊都係一模一樣嘅 content 咧，我就覺得好悶嘅，就係唔係我想做到嘅嘢。咁雖然我哋今次係我哋第一條片，唔係一啲好高嘅 production 嘅片啦，咁但係我哋都俾心機去做嘅。我都希望你哋係中意去睇嘅。咁我哋下個星期我哋繼續拍我哋第二條片見。